有賭神力哥嗱，今日講翻係六合彩破解頭二獎嘅嗱，呢個咧我簡單講咗啦，呢個係偷天換日嘅11號簡單，今次講快啲嗱咁啦。如果你哋咧就第二日咧有啲咩唔明嘅，咁你可以 send 過嚟。咁我之前咧就有一張咁嘅卡嘅，係介紹咗俾深水埗啲街坊係點樣用嘅。咁有好多期頭獎出嚟，都係喺張卡裏面抽出嚟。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咧再訓練。咁咧就係已經唔需要用卡，就可以自由發揮，可以揾到2003至到2026年30幾年嘅頭二獎，就夾埋有600期咁都有。咁你乜妨你睇翻我 Facebook，我冇如果冇吹水㗎，即係睇翻我支持，其實我日日都有咁樣做練習。24年開始至開始有呢種特別嘅超能力嘅。嗱，偷天換日第一招係11號，咁你係咪睇下咪11號咯？係嘛？冇花冇假，呢個叫做偷天換日，加埋嗰5招就可以破解頭二獎噶啦。嗱，咁我嗰陣時係一個係 artist 嚟嘅，就比較中意畫公仔，咁變咗咧諗啲嘢就天馬行空，就同你哋咧大家死咕咕咧坐喺度係唔同噶，即係完全都唔同嘅，因為我做嘅嘢比較係用個腦諗嘅嘢又比較多咁變咗咧就唔同話一加等於2啦，就唔係好似數學咁啦，係。唔會係計數出嚟睇到呢個答案嘅。六合彩未來嘅嘢，數學家都唔知。點解我會知咧？就係用我另外一種能力，因為冇人中，就係所以就全港都冇人，大學都未必知。你記住，唔係教授就一定知。嗱，咁樣今日講咗係咁多。嗱，有啲唔明咧，咁你哋就可以send 啲 message 咁你哋去睇翻啦。嗱，26年啦，我就揾到有3、4期頭二獎嘅，咁你要睇咗26年嗰期先啦，6個月有起碼3、4期噶啦。咁你睇下揾到出嚟先。嗱，最近嘅，咁你唔好講話600期啦，咁揾到3、4期至講咯，其他嘢至講。嗱，我會 show 翻俾你睇，點解會可以做到呢種能力？因為記住唔係期期中啊，記住我已經係揾咗咁多，係呢個方法係比較最直接、簡單了當，就唔係係比較複雜啲，已經係抽咗十幾個方法，已經係6招裏面搞掂晒。嗱，今日咧就講咗係咁多。嗱，有啲唔知咧就可以繼續去努力去爭取啲機會，因為其實機會咧個人都唔同㗎。你記住我話俾你聽，真係㗎，冇辦法，呢個好難解釋俾你聽。個上天其實已經 arrange 咗，而係你睇下點樣再係努力，或者你中唔到好似你咁多次頭獎嘅，你中翻1、2次都開心啊，係咪先？唔好話好似我咁樣，哇要揾600次出嚟，然後至諗住將來嘅嘢，我梗係未必得到啦。但係你哋未必得到咧，咪話就可以話點樣比較個人嘅唔同啊？即係好似有啲人踢波點解會去到冠軍咧？點解你唔係佢咧？就冇辦法，呢個冇得解釋呢個係咪啊？最緊要你自己去努力做過試過得啦唔好話未試過就話唔得，咁就大鑊啦，係咪先？嗱，今日係講咗係咁多，短幾分鐘嘅啫，唔需要講咁多，因為我就唔係分享咁多片噶啦就係淨係講翻六合彩個主力唔會同人哋去爭嘅其他嘅咩冠軍，冇用嘅意思係咪先？我淨係做六合彩已經夠啦，係咪今日講咗係咁多，下回分解，祝大家好運，今晚都有，拜拜。